大家好，又係萬象九章嘅數學真人時間。唔知大家有冇用間尺呢？喺古代咧，間尺多數係由骨頭嚟做成嘅，即係我哋所講嘅骨尺。骨尺上高有刻度，呢啲刻度方便我哋去量度長度，或者畫一啲特定長度嘅直線。但係如果大家手上嘅間尺好似我呢一把咁樣，已經甩晒啲刻度，咁佢仲有啲咩作用呢？係啦，就只能夠剩翻幫助畫直線呢一個用途。今日我想同大家做少少數學嘅活動，我哋需要一張手工紙，我哋會利用動手做去做一啲嘅東西。喺個過程裡面，我都會用到間尺同埋鉛筆。鉛筆嘅用途就係 mark 低啲符號，方便我講解。我呢把冇刻度直尺嘅用途咧，就只係幫我畫直線。製成品咧，我哋會將佢剪出嚟嘅，所以大家可能都要預備一把鉸剪。預備好嘅時候，我哋就一齊開始啦。當然啦，我都要先講俾大家聽，我哋今日嘅目標。嗱，呢度就係我哋有嘅正方形手工紙，稍後大家就會利用佢製作出畫面左邊嘅三角形。畫面左邊嘅三角形有啲咩特別呢？佢係由4個多邊形組成嘅。咁嗰4個多邊形有啲咩特別之處呢？容許我賣下關子先。我哋不如先做咗佢出嚟先啦。我哋想喺呢張手工紙上高畫出一個等邊三角形。如果我用正方形嘅其中一條邊作為底邊，咁個三角形大約就會係咁嘅樣㗎啦。或者我叫之後形成嘅三角形嘅呢個位置呢一角咧，叫做左邊嘅角。呢一隻角我自然就會叫右邊嘅角啦。我點樣揾翻除咗左邊嘅角同埋右邊嘅角之外嘅第三隻角咧？我或者叫佢上邊嘅角啦。我點樣上邊嘅角出嚟咧？看似有啲難度，不過唔緊要。我哋試下諗下等邊三角形有啲咩特性？等邊三角形嘅特性就係3條邊相等。喺張正方形裏面有啲乜嘢嘅部分係同呢條線段一樣長嘅咧？冇錯啦，就係正方形嘅另外3條邊。咁等邊三角形仲有啲咩特性咧？等邊三角形係一個對稱圖形。
如果我哋嘅等邊三角形係咁樣形成嘅話，佢同埋我哋呢個正方形咧，就會有一個共同嘅對稱軸喺呢一度。我暫且叫佢垂直嘅對稱軸啦。好啦，咁所以我哋要做嘅東西就係首先要揾翻呢條垂直對稱軸出嚟。可以點樣揾啊？嗱，我哋可以用對接嘅方法揾出嗰條對稱軸啦。好啦，對接完之後咧，我就揾到呢一條對稱軸出嚟啦。好啦，頭先我話咧，想將同底呢條邊一樣長度嘅東西畫喺相應嘅位置，但係我唔能夠用間尺。其中一個方法咧就係將呢一條左邊呢條邊複製過嚟，形成三角形嘅呢一條邊，我叫做左邊嘅邊啦。所以坊間咧就有好多嘅教學咧，都話係將呢一條邊複製呢個位。咁點樣複製啊？其實就係我哋要撳住左邊嘅角，然之後咧一路去調節，令到頂呢個位置係停留喺垂直對稱軸上高就得啦，即係咁樣。不過咧，我發現呢個方法咧就未係咁容易嘅。我有個看似好似接得簡單啲嘅方法，並且咧喺今日嘅活動裏面咧，佢嘅用途係好過用啱啱所講嘅方法。我點樣做咧？我係想將呢一條底邊完完整整咁樣複製去呢個位置，形成三角形左邊呢條邊。咁我點樣做咧？我將佢反過嚟。嗱，你會見到咧，我由於手工紙嘅呢一部分咧，紙咧較為大啲，我容易控制到佢，我可以撳住左邊隻腳，並且控制到右邊嘅角停留喺我哋嘅垂直對稱軸嗰度。咁我哋就可以揾到呢一條邊啦。嗱，不過當然咧，當我哋將呢一橛咧，嗰一橛紙咧攞走嘅時候，我就唔見咗條線啦。所以點樣做咧？我哋可以喺呢度做一條接痕，即係利用下邊一橛做翻個接痕出嚟。嗱，我會建議咧係反轉喺呢度去睇，用重疊嘅方法去揾翻呢度接痕。嗱，如果你接得好嘅話咧，你就會發現咧，咁啱我哋嘅頂、中、底三層就剛好將我哋隻直角分做3等份，即係每隻係30度啦。當然啦，因為等邊三角形嘅每一隻內角係60度，咁剩翻嘅自然係30度啦。你可能又會問啦，多咗呢條線會唔會比頭先我哋坊間一般教嘅方法比較底下冇咁好咧？唔會嘅，因為呢條線我哋稍後都有用嘅。好啦，我哋接住落嚟咧，又揾埋
呢條線先，即係三角形右邊嘅呢條邊。嗱，當然啦，我可以直接咁樣用間尺將右下角呢一點同埋呢度交點相連，就可以畫到個等邊三角形。咁但係咧，我喺中途所做嘅嗰啲線咧，一陣都會有用嘅，咁所以我都會做多一次。嗱，用頭先方法，將左下角呢一個複製去到呢個位置，令到佢同垂直對稱軸重疊，大約就係咁樣。好啦，我又係一樣，同頭先做法一樣，將張紙分做3層，咁我就會發現我左下角右下角嗰隻直角咧就被分成3等份，各30度，大概咧就係做成咁。好啦，咁開始解答大家嘅疑問。點解我需要有呢兩條線呢？其實呢兩條線咧就分別係左邊同埋右邊嘅垂直平分線，即係話咧呢一點就係左邊呢條邊嘅終點，呢一點咧就係右邊呢條邊嘅終點。我或者都將三角形嘅形狀畫咗出嚟，方便大家觀察。好啦，呢度係終點，我畫先。一陣我哋需要用呢個終點嘅，呢度亦都係需要終點嘅。好啦，留意下我哋呢個圖同埋鏡頭左邊嗰幅圖咧，好似有啲啲唔同喎。呢個我叫做右下方嘅三角形啦，就好似大過喺圖裡面左方嘅圖裡面嘅紫色加綠色部分，冇錯。紫色加綠色部分咧，其實係大約個頂點喺呢度嘅。咁至於呢個頂點係咩位置咧？其實就係將底邊分做4等份時候出現嘅其中一點。點樣將一條邊分做4等份啊？同我哋以往嘅方法相類似。我哋對照一次就可以將一條邊分做2等份。如果你將已經分到2等份嘅邊再對接嘅話咧，我哋就可以得到將一條邊分做4等份嘅位置啦。所以我哋就用對接嘅方法去揾翻另外兩條邊先，另外兩點先。嗱，我接咗一點，跟住再接。嗱，用對接嘅方法咧，就可以揾到我要揾嘅點啦。順帶一提，我哋用呢個方法去對接嘅時候咧，我哋如果接到去唔同嘅位置，只要係呢一條邊係重疊翻佢嘅邊嘅左邊嘅話咧，咁我哋接出嚟嘅痕咧就必然會垂直於本身呢條邊㗎啦。所以我哋可以調節嗰個位置。呢個有啲咩用咧？稍後大家就會知啦。我將嗰4點，唔係嗰3點，畫翻個記號先。好啦，比對一下咧，我哋差唔多做好㗎啦。我哋會將右邊呢個終點連去
底邊嘅左中右3點裏邊嘅左點。好啦，然後咧呢一步係最難嘅，我哋想分別畫翻分開紅色、藍色嘅嗰條線段，同埋分開紫色、綠色嘅嗰條線段。我哋先揾紫色、綠色嗰條線段先。分開紫色、綠色嗰條線段咧，其實就係呢一個線段嘅垂直線。不過佢一定要經過右邊呢一點。我哋可以點樣做咧？其實我哋一路玩摺紙嘅時候咧，都做過噶啦，即係啱啱頭先我提個技巧。嗱，我哋先咧喺呢一度摺翻條痕先，將我哋有嘅啱啱畫嗰條線段摺翻個痕出嚟。好啦，嗱，摺完之後咧，如果我要揾佢，即係呢條線段嘅垂直線咧，我就可以利用不同嘅幅度，嗱咁樣，或者多啲啲，或者多啲啲。只要我哋摺出嚟嘅呢一橛係重疊翻呢一橛嘅話咧，咁整出嚟嘅摺痕就會係垂直於呢條線段嘅線啦。頭先我會話咧，我哋需要揾一條垂直呢條線段嘅線，並且穿過呢一點喎。哦，咁我哋咪只需要喺呢一度摺一條線，一路對接，直至到揾到嗰條線可以同呢一點重疊嘅垂直線咯。好啦，嗱，我哋一路慢慢褪咧，嗱，你會見到咧，嚟到呢個位咧，我就揾到啦。先睇咧底呢度，嗱，兩橛係黐埋嘅，即係我哋摺出嚟嘅呢條痕咧，一定係垂直線，並且咧穿過呢一點，我就揾到分開紫色、綠色嘅呢條線段啦。好啦，相類似嘅方法，分開紅色、藍色嘅線段咧，其實就係呢條線段嘅垂直線，而嗰個垂直線咧就要穿過左邊呢條邊嘅中點，所以咧我哋又用翻頭先嘅方法，先揾翻呢條痕出嚟，然之後慢慢一路褪一路褪，褪到咧嗰個垂線咧要經過中間嘅嗰點，咁中間嗰點喺邊度啊？嗱，你又要小心呢啲睇咯喎，我哋要穿過呢個位置。好啦，咁我睇下先，嗱，我哋要穿過呢個位置啊，咁我揾啦，嗱，一路揾一路褪一路褪，褪到啱啱好呢個位置啦。我就揾到啦，將我嘅摺痕咧畫翻出嚟先。嗱，咁樣咧，我就做好咗一個等邊三角形，並且分開我哋預設嗰4個多邊形。或許跟住你就會問我，做咗出嚟之後，究竟嗰個三角形有啲咩特別啦？特別之處咧就在於咧，如果我哋將呢4個多邊形進行一啲變換嘅時候，
即係反嚟反去嘅時候咧，我哋會發現我哋能夠將佢哋成為變成一個正方形。原來我哋做出嚟嗰4個多邊形，不單止可以組成一個等邊三角形，而且仲能夠組成一個正方形，係咪好特別咧？下一次見面嘅時候，我會同大家用另一個方法去建構返呢個三角形出嚟。我哋唔再用手工紙去做，而係用其他工具去做出嚟。今日嘅萬象9張數學真人咧，就嚟到呢一度。希望大家都喜歡我哋今日所做嘅數學活動。多謝大家。